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石琪妹啊，攝影師，我哋望下嗰邊，哇！面前嘅呢條仲要係活水河啊，眼前嘅呢個景象呢，好似一幅畫咁靚吓。可唔可以估到我喺邊個位置呢？就係我哋今日介紹嘅呢個碧港花園啦。相信呢之前有好多朋友呢都睇過呢個嘅單位啦，其實係一個示範單位嚟嘅吓。咁呢業主呢非常嘅精心啦，佈置咗呢間屋啦吓。基本上係還原翻之前咁樣嘅示範單位咁嘅樣啦吓。嗱，除咗呢啲嘅裝置之外呢，地下呢都整咗一個金邊美縫嘅吓，可以見到啦。眼前嘅全部嘢都留翻低俾你。呢邊係我哋開放式嘅廚房，入門處呢度呢，仲要係一個單邊位嘅位置嚟嘅吓，非常舒適同埋安靜嘅。咁呢邊呢就係我哋嘅衛生間，餐廳就喺呢度啦吓。享受二人世界。咁特別呢，我仲要講下喎，你可以見到啦，佢呢度呢仲做埋個櫃喺呢度嘅嚇，甚至呢邊呢，呢度呢仲可以有個儲物空間嘅嚇。業主特別同我講過啊，連個樓梯呢佢都重新改咗啊嚇，即係行起身係更加舒適舒服嘅。仲要睇下呢個中空客廳啦，哇！咁樣望落嚟啦嚇，雖然係 loft 式嘅設計，但係呢，住起身一啲都唔覺得壓抑啊，而且仲有個投影幕坐喺呢度呢，睇下呢個電影咁樣啦，真係一種好好嘅娛樂時光啦吓。咁而家呢，我哋想去二樓睇下吓，二樓呢度呢，呢個戶型嘅設計呢，最好係咩呢？就係佢二樓呢度呢，仲會有埋呢個嘅衛生間啦。所以呢，特別是有啲朋友住 loft 式嘅，最驚係二樓冇洗手間嘅位置吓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洗手間。咁呢邊呢係即係呢個細房啦，細房呢邊呢仲有埋一個儲物嘅一個空間啦。呢啲櫃呢設計呢都係好合理啊，好好嘅收納嘅吓。呢個係細房啦，全屋呢配置咗3台嘅冷氣，而且呢呢度呢就係一個主人房。呢邊呢全屋都做咗呢個嘅防蚊紗網啊吓。咁我哋係好驚，即係話綠化咁好呢吓，會唔會好多我哋蚊行入嚟呢？但係其實呢樣嘢就做埋呢啲嘅防護呢，就唔怕嘅吓。今日呢間呢 loft 式嘅2層啦吓，2房做咗小3房嘅戶型啦，成間屋嘅房產面積嚟講係40平方嘅，但係佢上下2層加起身呢都有60平方噶啦吓，而且呢成間我啱啱都講咗啦，業主翻嚟住嘅時間呢都唔超過2個月嘅吓。非常新淨，基本上係真係當時嘅示範單位咁樣嘅格局樣式嘅。咁呢度呢，我哋仲即係嗰個冷氣管啊，佢都同我講過係親自換過嘅。咁今日呢間屋呢，我哋總價呢就係29萬可以攞低，所以中意嘅朋友快啲約我嚟實地睇樓啦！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